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ouis 啦。咁都想有少少5分鐘 recap 啦。In case 你可能啱啱個禮拜日喺即係冇翻嚟崇拜啦，咁樣記得即係呢個禮拜日開始，我哋每個禮拜都有即係廣東話崇拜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先即係 recap 一下我哋呢個禮拜講過啲咩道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嚟緊咧都會有8個禮拜咧，係一個系列嘅道啦，就係講下一啲初信嘅經文啦，俾我哋去即係更加認識神啦，咁樣亦都希望咧唔係一個屬靈嘅屋企啦，係一個即係希望我哋喺一個屬靈嘅屋企去更加認識神啦，俾我哋喺 Stockport 呢個地方能夠一齊去敬拜、禱告同埋成長啦，咁樣。我哋嘅經文咧就係約翰福音3章14到18節，仰望佢咧就必得救，仰望神咧就必得救。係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查嘅經文咧就係3章14到18節，咁其實咧係耶穌同埋尼哥底母對話嘅高潮部分啦，係主要講關於十字架同埋信心嘅回應。你都知道我哋可能返咗教會一段時間，都好清楚知道，即係約翰福音3章16節所講，即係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即係呢句説話，我哋即係好多時候都好即係聽得明、聽得熟，即係好耳熟能詳啦。我嘅問題咧就係究竟點解即係呢張咁耳熟能詳，好似講話神愛世人、因信稱義嘅呢個故事，點解佢之前所引用嘅一個故事係即係唔係話亞伯拉罕獻以撒，或者係但以理跌落獅子坑呢啲信心嘅故事，而係一個摩西即係嗰個銅蛇嘅故事咧？而唔係話摩西分紅海呢啲信心嘅故事咧？咁咧好睇落去好似好奇怪，但係咧其實呢一個故事咧嚟自民數記，即係21章嗰度咧，神咧吩咐摩西做一條銅蛇掛喺竿上面咧，凡被咬咧，只要望住嗰個蛇咧就必得救。唔係話要食藥，亦都唔係話要去打針，而係望就係一種單單嘅仰望同埋信靠神啦，信靠耶穌啦。就好似我哋今日新約之中如何可以得救啊？就係單單嘅去依靠耶穌，單單嘅去信靠耶穌。摩西點樣舉起蛇啊？喺約翰福音3章14至15節，摩西點樣舉起蛇，人子亦都要照樣被舉起嚟，叫一切信佢嘅都得永生咯。咁我哋今日咧，即係我哋唔隨便用一個比喻啦，耶穌係刻意去選擇呢一個圖畫，讓人明白咧，耶穌基督係唯一嘅拯救方式，唔係靠你能夠做啲咩，而係睇下你肯唔肯相信佢、仰望佢咯。我哋今日討論一下乜嘢係信心啦。可能我哋會覺得即係耶穌信心係我相信呢個人，你覺得係我同意有呢個人存在啦。佢好似秦始皇一樣，係曾經存在過嘅一個歷史人物啦。但係同我哋咧係冇一個關係啦。咁但係聖經唔係咁樣講，唔係講話你相信佢好似秦始皇一樣，而係相信佢係同我哋係真實存在，而且佢係想同我哋有一個關係啦，係互動嘅關係啦。咁唔單單係同意佢歷史人物，並且係接受佢嘅道理啦，同埋跟隨佢啦。係依靠佢啦。好似我哋俾一個圖像，我哋諗咧就係好似一個嬰孩一樣啦。BB 仔，我哋點樣去依靠爸爸媽媽咧？BB 仔佢未必會諗理性上面點樣去依靠咧，或者係情感層面上面點樣依靠咧？佢未必會諗好多我哋人應該點樣去跟隨神，而係單單望住主耶穌，望住爸爸媽媽，可能喊啦，仲有啲行為啦，去好依靠佢。佢唔會計算我將來俾唔俾到幾多回報俾爸爸媽媽啦。就正如同一個嬰孩好無助，但係又單單依靠一樣。咁喺呢段經文入邊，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喺呢段經文入邊，正正講到話，我哋要有一個好似 BB 仔依靠爸爸媽媽
嘅信心一樣，我哋清楚知道唯有耶穌基督好似摩西曾經舉起嘅呢個銅石一樣，你咩都唔需要做，你只要好似 BB 仔咁樣去相信呢個神係照顧你，係愛你，對你好，係一心一意去拯救你，去幫助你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得救。呢句經文咧係我其中一段好中意嘅經文啦，因為呢段經文簡單單單得一節咧，如果得1分鐘你去分享聖經嘅話，講到邊個係愛啦，耶穌基督啦，神啦，三位一體啦，愛啦，點樣愛我哋啦，神先愛我哋，我哋先識得去愛人啦，愛世人啦，世人原來係我哋所有人啦，基督徒同埋非基督徒，唔同種族、唔同語言嘅人啦，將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咧去賜俾我哋啦。而我哋只要有一個嬰孩嘅信心咧，就可以去得救啦。咁希望即係聽日啦，或者係呢個禮拜日啦，能夠喺即係教會 Stockport 嗰度咧，聖 Mary 嗰度見到大家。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